謝大家參加由 Birmingham Hong Kongers 主辦612週年活動初心安在網上分享交流會。咁我係今日分享會嘅主持人 Birmingham Hong Kongers 嘅義工阿 K。係啦，咁我哋適逢咧今年612就係一個星期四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喺一個最多人可以聚集嘅平台咧去舉行呢一個紀念活動嘅。係啦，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喺2019年6月12號所發生嘅一切呢？612事件咧，其實係2019年反送中活動嘅重要轉折點嚟嘅。6月12號，市民咧就號召包圍立法會去示威，去到阻擋修例草案嘅通過啦。咁當時咧，政府就拒絕作出讓步，就更加將呢個示威咧定性為暴動，係啦，發射咗好多枚嘅催淚彈啦，同埋橡膠子彈咧去鎮壓呢一個。用暴力去鎮壓呢一個示威嘅，咁當時就係引起成個社會嘅譁然，同埋以後一連串影響非常之深遠，影響成個香港命運嘅事情啦。咁所以612事件係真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日子，我諗都冇人會忘記嘅，係啦。可能都講翻我自己經歷啦。咁我當時咧我都真係好記得咧嗰一日，6月12號咧係有翻工嘅，係啦，咁嗰陣時咧就喺公司嗰度咧就偷偷地睇直播，咁就實在係放心唔落啊，實在係好擔心出邊嘅情況，咁就睇到咧當時係成個人都震晒喺公司嗰度，恨不得咧可以立即飛衝出去金鐘啦，咁可以同大家有種共同進退嘅心情啦，咁所以嗰陣時嗰一種我諗。出席嘅大家同甚至我哋身邊好多唔能夠出席嘅人都好咧，其實都係會好想獻出自己有一份微小嘅力量，就算係幾微小都好咧，都好希望係可以貢獻咁樣嘅。咁當時有一種咁嘅心情啦。咁眨眼之間咧，6年後嘅今日啦，係啦，香港人咧就流散喺世界各地啦，就面對住真係好多現實生活嘅挑戰啦，無論係生計上啊。文化衝擊，家人朋友嘅分離啦，甚至其實最大嘅敵人係時間啦，一個時間嘅洗禮，咁就實在係會對我哋成個香港人，我哋嘅心智咧係真係好有消磨嘅作用啊！係我哋成日話要對抗遺忘啦，甚至係對抗心淡，有啲人心死啦，跟住發現咧原來係真係好難嘅，係啊，咁樣我哋作為一個Birmingham Hong Kongers 作為呢個抗爭活動嘅一個搞手咧，咁我哋係更加係好強烈去真係感受到大家呢一種掙扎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呢個活動係好想去問問大家，其實大家嘅初心仲喺唔喺度咧？咁樣係啦。所以今年612咧，我哋 Birmingham Hong Kongers 咧，我哋搞咗呢個分享會啦。咁其實我哋都邀請咗幾位嘉賓咧，可以同大家以初心為題啦，去分享對抗白色恐怖、對抗中共嘅滲透、對抗所有我哋為香港爭取民主自由，我哋喺海外組織抗爭嘅時候，甚至香港人可以參與英國本土政治等等呢啲切身議題嘅。係啦，咁咧，我哋喺開始之前咧，我首先提提所有參加者。咁如果你哋想同大家加油啊、留言啊、分享啲感受，甚至有問題想問嘅話咧，就記得要 subscribe 咗我哋呢個頻道先。咁你就可以咧係隨便留言噶啦，係啦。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我哋第一位咧分享嘅嘉賓咧就係張希晴 Chloe。咁我諗大家都唔需要太多解釋，不過都簡單講下佢嘅背景啦。今年咧其實剛剛滿咗20歲嘅 Chloe 咧，佢就係香港嘅流亡民運人士。咁佢4年前咧移居英國之後咧，咁而家就係喺李茲嗰度擔任呢個李茲手足連線啦，李茲雨傘 CIC 嘅創辦人。以及咧，佢都係香港自由委員會基金會嘅傳訊及傳媒經理。咁 Chloe 咧，佢而家就係國安處通緝名單入邊最年輕嘅紀錄保持者嚟嘅。咁佢當年咧係19歲嘅時候咧被通緝嘅。咁我哋而家就有請 Chloe 為我哋分享下佢對抗白色恐怖嘅一個初心。有請 Chloe。Hello，大家好，我係張希晴，我係其中一位上年被香港政府用100萬懸紅通緝嘅香港人。首先，我好想喺度好多謝 Birmingham Hong Kongers 今日邀請我做一個好簡單嘅發言。然後我今日有2樣嘢想分享，第一樣嘢就係恐懼，第二樣嘢就係希望。
由2019年嘅反送中運動去到2020年實施香港嘅國安法，去到之後再有嘅23條，其實香港政府好有目的性地想喺我哋嘅腦袋入邊去植入兩樣嘢，第一就係令到大家有恐懼，第二就係令到大家失去希望。我覺得就係正正因為咁樣，我哋要去識得去對抗呢個恐懼，同埋繼續去保持呢一個希望，而唔係淨係去講話對抗佢哋唔想我哋做嘅嘢咁簡單，而係我哋要學識得去駕馭呢一個恐懼，因為就好似係一條好黑嘅隧道咁樣，當你知道有人因為呢一條黑色嘅隧道入邊有一啲石頭，然後棘親，而你因為呢一條隧道嘅黑暗而睇唔到究竟前面有啲咩，你唔知道究竟你繼續行落去會有啲咩後果，而呢一個亦都係國安法佢特登要造成嘅效果，就係佢將條紅線唔知畫咗喺邊度，所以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你會唔會踩到呢一條紅線。而當呢一條隧道有唔同嘅石頭，有唔同嘅人因為行呢一條隧道而棘身嘅時候，係咪代表我就應該放棄呢？呢個都係一個我問咗自己好多次嘅問題。而我繼續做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我有我嘅初心，我覺得應該要做嘅嘢我就係會做，無論呢一條隧道有幾黑，無論前面有幾多嘅障礙，無論個風險係啲乜嘢，無論我將會要承受啲咩，可能我會俾個石頭棘到好痛，我會跌親，我唔知我企唔企得翻起身，但係唔代表我唔繼續行落去，唔代表我要放棄，唔代表我要翻轉頭，可能會需要用唔同嘅方法，但係有陣時恐懼另一方面睇，除咗會令到我哋卻步之外，我會話其實佢會令到你學識點樣行得更加小心，而繼續用黑色嘅隧道、黑暗嘅隧道做例子，就係當你知道前面好大機會會有好多唔同嘅石頭，你就會知道你個人嘅重心要擺低啲，你要知道就算俾石頭棘親，要點樣起翻身，你要知道究竟用啲咩方法去過呢一啲嘅石頭。我覺得有陣時有某啲嘢嘅出現係對香港人，我哋呢一個社群或者我哋自己嘅個人嘅一啲嘅考驗，我唔會因為呢一啲嘅恐懼，因為呢一啲嘅事情而令到我放棄，令到我卻步，令到我覺得呢啲嘢或者我想做嘅嘢係冇可能發生。我覺得唔應該因為咁樣而令到我哋絕望，我覺得應該要將呢一啲嘅恐懼轉化佢做力量，轉化佢做一個你當係一個挑戰，你當係一個考驗，去駕馭佢。呢個係我第一個想帶出嚟嘅一啲嘅想法。第二樣嘢就係關於希望，因為我覺得人要有希望先至會有推動力啦。如果我哋相信我哋相信嘅事，或者我哋覺得啱嘅事，覺得正確嘅事係會最後勝利嘅話，我哋就必須要繼續做我哋而家做緊嘅事。我覺得有陣時當然有好多嘅情況係好似好絕望咁樣，係有好多嘅情況好似已經冇空間或者冇可能再去反抗，但係我覺得大家唔好睇小呢個世界嘅可能性，同埋我覺得需要相信呢個世界有好多嘅未知之數，而亦都要同時相信英國又好，香港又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人都仲努力緊，佢哋繼續去嘗試緊究竟條紅線喺邊度，嘗試緊繼續過呢一條隧道。所以我哋要做嘅嘢，我哋要繼續去嘗試，同埋當你好迷茫，當你好絕望嘅時候，我覺得大家要記得，大家要望下身邊嘅人，你要發現，你要知道其實你哋身邊有好多人同你一樣，都可能係一個迷茫嘅階段，都可能係一個唔知道自己究竟可以做咩，應該要做乜嘢嘅階段，但係大家同你一樣，今日都有出嚟，或者大家嘅初心都仲喺度繼續行落去。我覺得大家要知道，無論發生啲咩事，大家仲有大家喺身邊，香港人仲有大家喺身邊，而
每一個人嘅崗位，每一個人做到嘅嘢，都唔好睇小每一個人嘅能力。大家都繼續為呢一場嘅運動，為咗大家相信嘅事情，為咗大家嘅目的，為咗大家嘅初心，去繼續向前，繼續行。我希望各位香港人，我哋要一齊加油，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多謝大家。好多謝 Chloe 咧，為我哋做呢個分享啊！都知道佢咧，其實最近係呢一排係非常之忙碌嘅，咁佢都係百忙之中咧抽空同我哋做呢個分享，咁咧亦都好開心見到佢嘅精神好好啦，咁啊同埋好即係由佢把口講係特別有嗰個說服力嘅，係啊，即係將恐懼化成力量，係喺佢嘅眼中係真係睇到好多嘅力量，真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咁非常好，咁我哋咧就去到下一位嘅分享嘉賓，咁就係嚟自 Hong Kong Watch 嘅代表 Thomas Benson，咁咧就係由佢咧嚟分享佢哋對抗中共勢力滲透呢一個工作嘅初心嘅。咁我好簡單講下，其實香港監察咧，大家都係非常熟悉嘅組織，咁啊成立於2017年，咁係英國註冊嘅慈善組織嚟嘅，咁就由香港人同埋香港嘅朋友組成啦，就並且係會同一啲海外香港社區團體咧就緊密咁合作嘅。咁Hong Kong Watch 咧，其實一直都係會向立法者、政策嘅制定者同埋傳媒咧就提供資訊同埋教育，就希望咧提高廣大公眾對香港人權、基本自由同埋法治受侵害情況嘅認識，並且咧係倡議採取行動咧去援助香港人嘅。咁所以咧，我哋即係都非常之開心啦。Hong Kong Watch 係透過好多嘅公民同埋政治教育嘅計劃同埋社區參與咧，係協助海外嘅港人咧繼續去融入一個異地嘅社群啦，並且咧支援同埋即係壯大我哋呢一啲流散喺海外嘅香港人群體嘅。咁好，咁我哋咧嚟緊咧就會係由 Thomas 去發言嘅。咁佢呢個發言咧就會用英文，咁佢講完之後，我會好簡單用廣東話咧做一個即係少少嘅recap 咁樣嘅。好，有請 Thomas。Hello everybody, and thank you to Birmingham Hong Kongers for giving me the chance to talk with you today, 6/1/12, the 6th anniversary of the 6/1/12 incident in Hong Kong, which marked the first time that the police used rubber bullets on protesters in the 2019 anti-extradition movement. Unfortunately, I can't join you today because I'm in Washington to deliver my new research report on Hong Kong Stock Exchange and its ties to sanctioned Chinese entities. This is, I hope, a demonstration that 6 years on from 6/1/12, Hong Kong Watch is still trying to push for accountability for Hong Kongers who violate the Sino-British Joint Declaration, who violate Hong Kong's international obligations under international human rights law. We are still pushing for accountability, and we are still trying to shine light on the abuses of power that have been happening within Hong Kong. And I'd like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give you a short update on the work that we are doing. As aforementioned, our original purpose of holding human rights abusers in Hong Kong to account has not gone away. We continue to engage regularly with the Foreign Office in the UK, as well as the State Department in the US and the EEAS in Europe, to press for sanctions and other measures against officials in Hong Kong who violated human rights. We also continue to press the government to call for the release of Jimmy Lai, as well as for all other political prisoners currently held in Hong Kong. We keep up consistent pressure to ensure that the British government, the US government, and other allies do not forget their obligations to the people of Hong Kong. However, in the time since the original 6/1/12 incident in 2019, the fight for a free Hong Kong has broadened in some senses. Now there are nearly 200,000 Hong Kongers living in the UK, as well as significant populations in Canada and refugees in the US and in Europe. We continue to fight for the rights of these Hong Kongers as well, against transnational repression by the PRC and Hong Kong governments. We continue to push to ensure that these individuals are protected
and they're able to enjoy their civic and political rights in their new home countries without fear that if they speak out, then they or their family members will be persecuted, harassed, followed online. We are currently engaging with the Home Office to ensure that there are sufficient and practical steps in place in the UK policing system to help report, log, and catalogue incidents of transnational repression, and we are constantly engaging with both the community and with the police and the Home Office to ensure that there is a robust response on issues of transnational repression. As well, we continue to do in-depth research on Beijing's use of Hong Kong as a hub to evade sanctions and engage in other flouting of international law. This is very important aspect of our work, as it shows that the crackdown on individual protesters and their rights is not simply, as Hong Kong government would say, an attempt to return Hong Kong to business as usual, but is part of a wider push by the Beijing government to bend Hong Kong to its will and to use Hong Kong's rule of law and its economic privileges for its own benefit. We are, of course, also in the UK pushing for the rights of BNO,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Hong Kongers, to ensure that they enjoy the full breadth of rights and are not treated unfairly by the British government. At the moment, following the release of the white paper Restoring Control over the Immigration System on the 12th of May by the Home Office, which suggested expanding the time required to qualify for settled status to 10 years and suggested that the BNO route may be included in this extension, we are pushing hard for the UK government to stand by its original promise to Hong Kongers. We will be releasing the results of our public petition soon, next week from when I'm currently speaking. It'll hopefully be out by the time you're watching me do this at 6112, which will be just the first step in our ongoing push to ensure that the 5+1 route is maintained for BNOs. We regularly engage with parliamentarians to ensure that BNO's concerns are represented at the highest level in the UK government and in the US government as well as in Europe and in other allied countries. This has just been a brief run through of some of the work that we do, but for more information on all our campaigns, the work that we are doing, and the progress in those campaigns, please do consult our social media and our website for updates. Thank you so much, and I hope you enjoy the rest of your evening. 多謝。唔該晒 Thomas 為我哋咧分享咗好多 Hong Kong Watch 即係一直以嚟做咗學嘅嘢啦。咁我好簡單咁咧 recap 一下Hong Kong Watch 佢哋6年嚟其實都真係咧冇放棄過香港人啊，係佢哋都一直咧係會堅持要問責啦，當年2019年甚至之後嘅所有侵犯人權嘅情況啦，咁亦都係持續關注香港而家嘅人權狀況係一直喺度惡化緊嘅。咁喺海外戰線方面咧，其實Hong Kong Watch 咧都係一直喺歐洲推動緊唔同嘅制裁措施啦。喺英國同埋美國嘅政府咧，亦都係持續去發聲，希望咧可以保持呢兩地政府對香港嘅關注度啦。咁而亦都咧係有花咗好多嘅時間咧去同英國政府咧一齊去採取措施去即係去防止一個跨境鎮壓，因為咧而家都係見到中共嘅魔爪咧，其實係喺英國咧都係經常地係出現啊。咁所以咧，無論係同英國嘅內政部啦、警察啦，同埋地區社區團體咧，佢哋亦都係好多合作嘅。咁再其次咧，佢哋而家都係做緊好多嘅深入嘅研究啦，就係咧去研究點樣即係中共係如何利用香港嘅一啲係無論係經濟上啊，或者係法治上嘅優勢咧，係去為中共所用啊，係啦，即係咧利用香港咧去謀取一啲即係對中共嘅益處啦。咁佢哋亦都係咧希望咧去防止呢件事嘅。咁最後咧，佢都係強烈咁樣提到咧有關於 BNO 平權嘅事啦，係啦，即係應該
BNO 嘅香港人嚟到英國，咁我哋都係應該享有一個咧平等嘅權利嘅。尤其是咧喺5月12號咧，政府出咗一個政策白皮書啦，咁就當中咧竟然係提到咧要將5+1有機會係即變咗10+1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就覺得呢一樣嘢係非常之唔可以接受啦。咁佢哋 Hong Kong Watch 咧都係非常之強調咧，英國政府係要保持翻佢哋原本嗰一個承諾，就係對香港人嘅承諾。咁佢哋咧下個禮拜度咧就應該會推出一個公眾嘅嗰個聯署啊，係啦，咁佢之前應該都可能大家都有收到過嘅一份聯署文件，咁呢一份聯署咧就會喺下個禮拜就推出㗎啦，咁啊大家就拭目以待啦。咁好，咁我哋咧就以上就係Thomas 頭先用英文發言嘅一啲其中幾點概要啦，咁我哋咧最後就有第3位嘉賓去發言嘅，係啦，咁我哋都預告一下咧，完咗第3位嘉賓嘅發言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將會有一個對談嘅環節嘅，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啊，或者有啲咩意見咧，都可以歡迎隨便喺呢一個留言區嗰度留言嘅。好，咁第3位嘉賓咧，其實就係早於2008年咧，其實已經移居英國嘅蔡家園 Richard Choi，咁佢其實由08年開始已經喺 Sutton 嗰度咧落地生根㗎啦，係啦，咁佢今年咧就參加咗 Local Council 嘅 election 啦，咁啊 Richard 咧佢係代表自由民主黨咧就參選咗 Sutton Central 呢一個選區嘅，咁佢亦都以過半數嘅得票咧最後勝出咗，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會好奇或者都好想了解下啦，咁點解佢會選擇踏上從政之路咧？咁而佢下一步又點樣以香港人呢個身份去打呢個地區戰咧？咁我哋而家咧就有請 Richard 為我哋分享佢踏出政壇參與地方政治嘅初心。有請 Richard。Hello， 大家好，我係 Richard Choi，喺 Sutton 嘅香港人，亦都係最近當選成為 Councillor 嘅一位香港議員啦。咁我嘅選區叫做 Sutton Central， 就喺 Sutton 區裡面嘅其中一個細嘅選區。咁首先我要好多謝主辦單位邀請咗我啦，參加呢個612週年嘅活動分享會啦。咁個主題係初心安在，咁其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問題啊，因為其實過咗6年嘅時間，咁我諗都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嚟到思考，嚟到反省我哋嘅初心係啲乜嘢。因為其實6年嘅時間，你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咁但係其實我為咗準備今次嘅呢個分享咁樣，我自己上去睇返我自己當時嘅一啲嘅心得啊，當時嘅感想啊，咁其實感覺上真係原來係呢幾年發生咗好多嘅事。我其實自己個人嚟講覺得係2019年嘅事情係真係我哋香港人歷史嘅轉捩點，係非常嘅對於我嚟講係將我對香港人嘅諗法亦都改變咗嘅。我諗6月9號612呢度其實就係一個當時嘅呢個轉捩點嘅最終即開始咁樣講啦。係到2019年嘅時候所改變嘅就係我哋見到當時我哋好多人企出嚟，點解會有100萬人嘅遊行又好，或者係之後更多嘅或者更多嘅社會嘅運動都好，其實當時大家就係見到一個唔公義嘅情況，咁大家就希望企出嚟就係為正義嚟到發聲，為唔公平嘅事情嚟到發聲。咁我諗對我嚟講應該係當時一開始嘅時候呢一個所謂嘅初心，大家企出嚟。咁當然啦，後嚟亦都加入咗更多嘅呢啲情感嘅元素喺裏面嘅。咁除咗因為要公義之外啦，咁我哋見到好多事情發生。咁對於我嚟講，我係一個住喺英國多年嘅香港人。咁我嗰陣時見到香港人開始流散嚟到英國嘅時候，咁我亦都係，所以對我嚟講，當時嘅初心就係我希望能夠幫助香港人，能夠喺其他地方可以安居樂業。咁其實呢個就係當時我嘅初心之一嚟嘅。咁我係到咗一個地方，就係點解我會決定就係要參選呢？咁其實因為已經過咗好一段時間啦，都幾年嘅時間啦。咁我係覺得差唔多嘅時間，香港人已經對各個政黨非常嘅了解同認識啦。
係啊，可能係透過唔同嘅途徑啦，或者係透過 YouTuber 嘅講解咁樣啦。無論係我認同與否啦，咁其實香港人已經有各自嘅睇法，對唔同嘅政黨有自己嘅睇法。咁所以我覺得已經係一個較為成熟嘅階段，就係我係可以進一步嘅去好自然咁去進入到下一步，就係做議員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我嘅心路歷程啦。咁做議員其實我冇諗住得到太多啲乜嘢嘢嘅。對於我嚟講，只不過係一個好自然嘅過程，因為其實我不嬲做緊幫忙香港人融入嘅呢件事。咁其實我只不過係將我所做嘅嘢擴大到係成個社區，即係唔單單係香港人啊，其他人種我都一齊做啦咁樣樣。其實係一個好自然嘅過程嚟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可以去接受啦，去嘗試啦。另外就係我都覺得咁樣去做法嘅話，成為一個議員，對於香港人社群嚟講，其實係一種鼓勵。因為即係我係算係其中一個行喺較為前面少少，即係做議員，即係行入所謂嘅英國政治嘅一位咁樣樣啦。咁亦都對其他嘅香港人嚟講係一種嘅鼓勵。佢哋未必係會成為議員嘅，但係佢哋可能成為佢哋社區嘅代表，佢哋可能成為佢業主立案法團嘅代表，佢哋可能成為佢哋工作崗位上面嘅一個 leader。無論係點都好啦，咁其實大家其實係好似啱啱所講嘅，就係兄弟爬山各自努力。我見到我可以做嘅就係我可以進一步咁樣成為一位區議員。咁我諗相信大家都有自己唔同嘅睇法嘅。咁無論點都好，就係大家繼續為咗自己嘅崗位嚟到努力，嚟到貢獻呢個社區。咁我亦都相信我哋透過我哋參與喺社區裏面，我哋係能夠將香港人獨特嘅觀點同埋香港人嘅聲音帶俾呢個社區。咁譬如香港人，我哋透過2019其實見到好多嘢，改變咗我哋好多對社會嘅睇法，對政治嘅睇法，係現實咗好多。某程度上冇咁幼稚。咁其實我哋呢一樣嘢係啱嘅。咁譬如好簡單嚟講，我哋最近喺個 council 裏面討論緊嘅就係council 裏面我哋嘅退休金投資係唔應該投資喺同巴勒斯坦戰爭裏面相關嘅使用嘅一啲嘅投資，即係唔好投資喺嗰啲嘅領域裏面。咁其實對於香港人嚟講，如果冇香港人曾經發生過背景，可能一啲都唔 care，其實冇乜所謂啦，反正投資有賺到錢咪得咯。咁但係曾經發生過喺香港嘅事情嘅話，可能亦都會諗緊就係冇錯。其實我哋諗嘅唔單單只係投資嘅回報，甚或只係投資其實佢係咪一個道德嘅事情？佢投資係咩嘢嘅領域？可能我哋係更加concern。咁我哋因為有咗香港人嘅歷史背景啦，咁我哋能夠對某啲嘅事情，我哋可以提出我哋嘅見解啦，從而嚟到貢獻翻我哋嘅社區，幫助我哋嘅社區塑造成為一個更好嘅一個社會。關於點樣去具體嚟到實踐我哋嘅初心，實踐我嘅初心嘅話，咁其實我而家成為咗議員啦。所謂實踐我嘅初心，其實就係幫助香港人融入社區啦。仲有我哋係要行公義啦，喺呢一個社區嘅裏面。咁其實呢啲不嬲都係做緊嘅。咁好似我啱舉嘅例子就係講緊退休金，佢投資嘅領域應該係咩？我哋可以為咗呢樣嘢嚟到發聲。我喺 council 唔可以為呢樣。甚或至於就係香港人對某啲情況係好 concern 嘅，譬如最近都好多嘅討論就係中國嘅超級大使館應唔應該起喺某一個地方咁樣樣。咁其實作為一位區議員，我哋基本上係冇辦法唔去為香港人發聲，因為香港人對於我嚟講啦，香港係我選區裏面好重要嘅一環，佢哋嘅聲音係絕對需要聆聽。咁呢對於我嚟講就係我要具體嚟到實踐嘅就係我如何嚟到發聲，代表香港人喺呢個議會裏面話俾大家知呢一樣嘢對香港人社群嚟講係幾咁重要。另外一啲嘅可能就係香港人曾經有提過嘅就係，譬如
我哋嘅 CCTV 又好啦，社區裡面嗰啲設備係咪係大陸嚟㗎啦？佢哋係有冇安全嘅 security 安唔安全啦？咁其實呢啲係亦都因為我哋能夠參與喺其中嘅時候，我哋可以同佢檢視就係，喂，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而家啲 camera 究竟係邊個供應商㗎？或者佢哋係唔係安全㗎咁樣樣？咁我覺得係一樣非常好嘅事咧。對於我嚟講就係一啲例子咧，點樣去將所謂嘅初心嚟到實踐出嚟咯。而其實我哋當選成為議員啦、區議員又好，或者之後可能有 MP 都好啦，有香港人當選都好啦。其實我哋真係好重要嘅就係我哋需要首先，我哋本身我哋唔好忘本啦，我哋係香港人啦，我哋唔好忘記我哋本身嘅社群啦，呢個好重要嘅。呢個亦都係呢個英國嘅制度好特別嘅就係，無論你係點樣係成為一個 MP 都好啦，你喺國會裏面講啲咩都好啦，定係你一定係有一個地區嘅 constituents 嘅，你有自己嘅地區係一個地區代表嚟嘅，你需要了解你嗰個地區裏面發生嘅問題，嚟到同佢哋爭取，所以係一樣嘅。如果係我哋即係成為議員，對我嚟講都係啦，我一定要了解本地我個選區裏面嘅人嘅需要，唔單單只係香港人。咁譬如係本地人，無論係佢哋面對嘅可能係房屋嘅問題又好，教育嘅問題都好，所有嘅問題，即係唔同嘅皮膚顏色背景嘅人，佢哋嚟到我面前都需要好一樣一致咁樣嚟到服務佢哋。當然啦，亦都唔好似我頭先所講嘅就係唔可以忘記我哋係香港人嘅背景啦。咁以此嚟到就係繼續去服務呢個社群。我相信透過我哋用心咁去服務呢個社群嘅時候，其實社區裏面其他人係見到嘅。咁對佢哋嚟講係能夠知道香港人原來係咁樣做嘢嘅，香港人原來係可靠嘅。咁所影響嘅唔單單只係一個人啊，所影響嘅係佢點呢？即係呢啲本地社群去點樣睇香港人成個社群。所以有咩建議可以俾到想參與英國政治嘅香港人呢？咁我諗緊就係，其實我非常鼓勵在英國嘅香港人去參與政治，無論係你睇嘅係咩層次都好啦，即係各自爬山，就係你見到你想要做嘅係咩領域，我都係非常鼓勵你去嘗試去參加。咁但係如果你即係唔知點樣從何入手嘅，其實我諗最簡單一樣嘢就係你去了解下地區裏面有一啲 committee meetings， 即係每一個地區你嘅 ward 你所住嘅呢個小社區，你個 council 會有一啲 committee meetings。咁我可以嘗試去參加啲 committee meetings。如果你唔知道啲 committee meeting 喺邊度嘅話，你上你嘅 council 嘅網站去搜尋，佢哋一定有 calendar， 有啲 meeting 嘅 agenda。或者係 meeting 嘅內容或者時間表，咁你去透過見到呢啲嘅會議啦，佢哋開放公眾聆聽嘅，通常係發問我唔清楚啦，呢個睇唔同嘅會議嘅內容。咁但係首先咧，如果你想去嘅話，首先要做嘅咧就係要參與啦，喺其中啦，去聆聽啦，並且咧最好就係去參與並且發問，呢個就係第一步啦。咁當然啦，呢一樣嘢即係所謂嘅參與政治嘅嘢就係。你首先要知道佢發生啲咩事，咁你先至能夠為咗相關嘅題目嚟到發聲，嚟到表達意見。咁亦都可以係另外一個建議就係可以更多更廣泛嘅嚟到接觸社區有需要嘅人。咁譬如咁講，你可以去參與一啲義務嘅工作啦，譬如透過你當區嘅 volunteer centre， 無論係乜嘢嘅組織，佢可能到每一個區都有一啲慈善嘅組織係舉辦一啲慈善活動，可以喺當中嚟到參與。參與嘅意思並唔係一定話你就係想做一個 volunteer， 但係你喺參與喺其中嘅時候，其實可以接觸到社區，咁就可以好真實咁樣去了解到社區裡面其他人嘅需要係點啊。而且通常參與喺 volunteer 嘅人嚟講，你除咗能夠接觸到你嘅同輩，即係一齊去幫忙嘅人之外咧，你更加可以接觸到一啲需要被幫忙嘅人，即係嗰啲較為相對嚟講係困乏少少㗎啦，比較需要有少少嘅人士。
咁呢啲亦都係好重要，就係成為咗你如果之後要參選嘅時候，亦都係一個可以好好咁樣去預備自己嘅一啲嘅，俾到一啲嘅資訊俾你咯。當然啦，而喺參選啊或者係參加政治活動嘅時候，無可避免會有可能面對呢啲白色恐怖啊或者中共滲透咁等等嘅挑戰。咁香港人要點樣去回應咧，或者點樣保障自己咧？咁其實首先英國咧就係佢嘅表達好清楚嘅，就係我哋係有言論自由嘅，我哋都係有自由去參選。我哋嘅如果你係 BNO Visa 嚟講啦，亦都係賦予你嘅權力，唔單單只係去投票，並且你係可以成為候選人，參與呢個議會裡面去參選。咁所以首先要認清楚呢個係你應得嘅權利。咁第二樣嘢就係呢啲咁樣所謂嘅白色恐怖或者中共滲透，可能你係避免唔到嘅。如果你參選咗之後，你冇辦法好似蒙住塊面又好啊，或者因為其實大家識得你㗎啦，你走唔甩㗎啦。一查就查到你嘅 email 係咪先？你嘅 council 裏面一定有 email 啦，係唔難去跟蹤你嘅。咁所以係有可能會面對呢啲白色恐怖或者中共滲透，係有可能。咁要點樣保障自身嘅安全？咁可能就係一啲最實際或者簡單嘅，就係我哋可以搜尋一下一啲，譬如你網絡上面嘅安全又好，或者自身安全又好，去了解下點樣保障翻自己啦。Council 當選成為議員嘅時候，佢都會俾一啲 training 嚟嘅，簡單嘅 training。咁呢啲係基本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唔係對於我哋嚟講，可能唔係最困難嘅。最困難嘅可能係而家講緊嘅白色恐怖，係講緊影響緊你嘅家人或者朋友，係嘛？有啲可能擔心佢家人，或者擔心佢香港嘅朋友，或者點，係啦。咁所以如果係嘅話，係需要考慮得好清楚，就係你係點樣去衡量呢一件事。咁我覺得亦都要尊重自己嘅諗法，尊重你嘅家人嘅諗法咯。咁如果你覺得唔適合，亦都冇需要勉強嘅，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需要負擔嘅一件事情嚟嘅。我哋可能更加需要嘅就係我哋都要體諒嗰啲冇辦法行喺前面嘅香港人。好多人係咁樣，佢哋面對唔單單自己嘅狀況，可能自己面對家人嘅狀況，或者久唔久佢哋需要返香港，所以佢哋冇辦法行喺前面。我哋只能夠就係用返嗰句，就係兄弟爬山各自努力。佢做唔到咩？唔緊要，我做到嘅話我就做咗佢。咁我諗就係用呢一個方法嚟到繼續努力嚟到堅守自己初心，係啊。咁如果我哋見到一啲同路人，我所謂嘅同路人係唔單單只係香港人，而係唔同種族嘅人，佢哋喺追尋正義、追尋公義嘅事情上面，其實我哋都要更需要嘅就係走埋一齊。我哋係鼓勵佢哋，我哋香港人唔應該係單打獨鬥，我哋應該係同其他種族嘅人喺埋一齊。我哋希望能夠支持佢哋嘅時候，佢哋亦都支持我哋。當然啦，我哋香港人更加應該彼此鼓勵、彼此支持啦，咁樣先能夠長遠咁走落去。咁最嬲尾都鼓勵大家啦，就係希望勿忘初心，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多謝你大家。好，唔該晒 Richard，咁都好詳細同我哋即係分享咗佢一個心路歷程啦。咁都知道佢喺過去呢段時間都係即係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嘅。咁就係啦，咁都為佢好開心啦。咁即係啱啱就當選咗呢一個嘅 Sutton Central 嘅議員。咁好啦，咁我哋咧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咧，其實就係一個英國嘅本地地區一個組織者嘅即係個抗爭活動嘅組織者嘅對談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好開心邀請到 Nottingham Stands with Hong Kong 嘅組織者同我哋 Birmingham Hong Kongers 係啦，進行一場海外
抗爭組織者嘅初心對談嘅。咁我哋開始之前咧，咁我哋就首先介紹下 Nottingham Stands with Hong Kong 啦。咁其實咧，佢哋就係由2019年成立嘅獨立倡議團體嚟嘅。咁喺過去舉辦過唔同形式嘅活動啦，亦都致力咧向本地人同埋在英港人咧宣講推翻中共嘅重要性，以達至光復香港為目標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其實我哋今日呢一個嘅對談嘅主題就係初心啦。咁我諗我哋即係雖然喺唔同城市，但係我哋都係做類似嘅即係一啲海外抗爭嘅組織啦。咁其實會唔會不如分享下大家當初成為一個組織者嘅初心啊？好啊，不如你先啦。基本上 Nottingham Fair Hong Kong 我哋由19年開始都已經成立啦，咁都算一個比較有年歷嘅一個組織啦，都算係，即係已經係喺BNO 之前都已經成立咗嘅啦呢個組織。咁我哋都過去都做過形式嘅集會啦，即係集會啊、遊行啊，譬如話劇啊方面我哋都有去做啦。基本上我哋嘅初心其實都盡量係凝聚翻喺Nottingham嘅香港人啊，係啦，咁同埋就係我哋嘅初心，其實每年我都諗呢一個問題嘅，即係每年嘅初心都可能有少少，即係包括一開頭未有 BNO 咁好多人其實好少數目嘅啫，即係開頭嘅時候19年之後。但係當初嘅目標又好可能係真係 focus 喺出啊，或者國際前方。咁直到即係開始有 BNO 嘅時候，有大量香港人嚟咗英國啦，嚟咗Nottingham啦。咁我哋就慢慢去 shift 翻即係除咗一啲國際線之外，其實我哋都覺得有需要喺文化傳承啊，喺身份傳承方面，就係我哋需要做一定嘅工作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有CIC 嘅一啲部分去做翻一啲可能係文化方面嘅活動啊，都多啲去參與咁樣樣。係，我都有見過好多你哋搞嘅文化活動咧，都搞得好大規模啊！我見到都搞得好成功喎。係你哋之前有個係咪藝術展覽啊？我冇記錯。我哋其實做過都幾多唔同嘅形式嘅發展啊，無論係 exhibition 啊，或者係一啲嘅話劇啊等等啊，啲純粹係嘗試用唔同嘅形式去吸引唔同嘅人，以至到無論係即係在英港人啊，或者 local 嘅英國人都能夠明白到點解我哋需要做呢啲嘅活動去宣講，點解我哋會嚟咗英國香港人曾經經歷過啲乜嘢，以至到19年發生過嘅歷史能夠即係可以承傳落去。係，呢個真係非常之重要。咁喺呢個過程入邊，有冇話遇到一啲特別激勵你嘅事情，又或者特別令你沮喪嘅事啊？會唔會有好深印象嘅一啲事啊？喺呢啲過程入邊，激勵啊，激勵又話其實最難得嘅係有一班人，即係而家今年第6年啦，都有一班人有堅持。即係雖然譬如今日我哋啱啱完咗嘅集會，可能得幾十人啦，但係幾十人入邊，佢哋都有分享到自己嘅經歷嘅時候，其實都發覺仲堅持嘅人其實係好難為能夠一班咁嘅人一齊繼續去抗爭，就係都算係最激勵人心嘅一樣嘢咯。咁當然當中會有好多 ups and downs，即係包括可能2-3年前啱啱 BNO 嚟嘅時候，我哋嘅集會或者遊行可能去到600人咁樣，咁但係呢幾年無可否認嘅係嗰個集會嘅人數係會一路咁樣下降啦。而呢一個嘅情況係定係單係Nottingham啦，都無論係倫敦又好，曼城都好，呢一啲嘅人數嘅下跌都會令人沮喪嘅。但係而家我哋要知道嘅就係一樣嘢，就係我哋唔係齋去睇人數，即係人數係代表一樣，只係其中一個指標，代表我哋而家所做嘅抗爭嘅活動係有冇錯。
你覺得咧？係啊，即係其實係啊，你頭先你講嘅所有呢啲，即係非常之贊成啦。咁即係講翻我哋 Birmingham 呢邊嘅情況啦。其實我哋以前即係真係有個前身有一個組織叫 Birmingham Stands with Hong Kong，但係因為始終我哋個班底咧，大家因為唔同嘅原因啦，可能都會有人事嘅流動啦，咁所以變咗後來就慢慢演變成為今日嘅 Birmingham Hong Kongers。咁所以如果你話沮喪啊或者點，即係作為一個組織者，即係有時都要會見到同路人，未必一定係會繼續行同一條路啦。即係大路可能一樣嘅，但係大家可能入咗唔同嘅細分支嗰度，例如可能要搬去唔同嘅城市啊，甚至要即係未必可以再一齊合作啊咁樣。咁呢啲全部都係即係抗爭嘅，即係組織抗爭運動嘅組織者呢一條路上面。有時都無奈啦，咁亦都明白每個人即係個生命去到唔同嘅階段，大家都會有唔同嘅計劃咁樣。咁所以呢一樣嘢啦，咁同埋亦都非常之同意你頭先講，就係有時即係唔係淨係睇人數啦，係啦。咁因為每一次喺呢啲活動，如果真人去見到大家，即係仲會企出嚟，仲會係即係會為呢一件事去出力，即係為香港呢件事，即係唔係單單係一個 event 或者咩，而係持續為香港呢件事去堅持。其實都真係已經係好難能可貴咯，好似你頭先咁講，就係6年其實時間真係最大嘅敵人咯，係啦，會令到大家由一開始嘅可能雄心壯志啊，好熱血啊，好似你話齋幾百人嘅集會係嘛？咁我哋都曾經有呢個光景嘅，幾百人嘅甚至差唔多成千人嘅遊行，我冇記錯嗰陣時11第一次遊行都係好多人可以出席嘅咁樣。咁但係有時都係隨住時間就慢慢去，所以其實我哋今次會搞呢一個網上嘅交流會，我哋都係希望有一個平台係可以讓最多人係最方便去參與到，即係可以遷就大家唔同生活上嘅一啲需要啊，或者一啲困難啊咁樣。咁喺個星期四嘅時間，其實最重要係都可以互相聽翻一啲分享，係即係講翻啊，其實大家嘅初心喺邊度咧，或者我哋點樣用一啲行動再去實踐翻呢個初心咧。咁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日搞呢個交流會嘅一個目標咁樣咯。今日我哋嘅集會啦，雖然人數唔多啦，但係我哋都能夠邀請到有我哋嘅其中一個區嘅區議員去出席啦。都即係佢呢幾年都雖然一個好年輕嘅一個生仔啦，但係作為一個英國人，佢呢幾年都好即係支持我哋香港人嘅群體嘅。咁呢啲嘅情況其實係唔少嘅，因為其實有好多英國嘅即係英國人啊，佢哋都知道香港係一個咩嘅地方，知道香港嘅文化，甚至曾經住過喺香港，咁以至到佢同我哋分享翻嘅時候，佢哋對呢一啲嘅嘢特別感觸，佢亦都能夠香港人有一個嘅 connection，能夠譬如話得到呢個係好緊要，因為我哋譬如我哋自己組織嘅宗旨啦，唔單單係講香港啦，個形式係必須要去讓香港人有英國嘅社群啊，同時間都希望英國嘅社群去了解到點解咁多香港人英國，即係呢一樣嘢係需要每一個香港人喺英國喺自己嘅生活喺自己嘅群體，無論返工或者返學入邊去突顯翻出嚟，譬如話俾人聽到底點解我哋呢一個係亦都係一個歷史嘅傳承，我自己係啊，冇錯。又講係即係，如果用另一個字去講呢個情況，就係一個深耕細作咯。我真係會覺得每一個人喺你嘅生活圈子入邊，你去講翻香港嘅故事，一個真正嘅香港故事啦。咁有時即係幾鼓舞嘅地方咧，係可能就咁普通喺街嗰度，可能撞到一個人傾偈。我好記得我有一次喺去旅行，去 Cotswold 嗰度一個係 country pub 咁樣，咁啊食飯啦，咁啊隔離有一台白人老人家，跟住就話啊，你哋係咪香港嚟㗎？咁樣我話啊，你又知嘅，係啊係啊咁樣，跟住佢就即刻同我哋講好多香港嗰啲嘢啊乜乜乜啊咁樣，就知道好詳細嘅情況啊。咁跟住我就問佢啊，你點知㗎？
咁佢就話啊，因為我個鄰居係香港人，跟住我心諗啊，咁幾好啊，做得幾好啊，你個鄰居，即係其實總會係我哋即係總有一個喺左近啊，可能係即係你同你身邊嘅人啊，講下香港嘅情況啊，咁其實講下講下咧，其實英國人咧親身去接觸咧，佢哋真係好願意聆聽我哋嘅故事啊，因為其實你知道英國人好中意吹水噶嘛，咁你同佢吹下，咁你又講下香港嘅情況，咁再配合佢哋可能喺媒體上面都見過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喺呢啲情況，即係都好可以將香港嘅事情去帶出去咯。咁呢啲有啲深耕細作嘅例子，我自己覺得嘅係呢個係香港人做最 minimum 嘅一樣嘢咯，因為即係我明白香港人好多人可能話要翻香港啊，或者甚至一開頭嚟嘅時候會話我需要 settle 啊，專注 settle 啊，咁而佢哋對於19年嘅事或者甚或所有嘅政治嘅運動都有一個比較難卻嘅心，但係喺生活上如果能夠純粹係講自己嘅背景。甚至或者係同下一代去講翻點解自己我哋呢個家庭會喺一個嘅地方，去呢個地方，其實呢啲已經係最少係冇錯，係冇錯。即係唔好失去咗香港人嘅身份咯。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喺我住嗰個區嗰個 council 其實就好支持香港人嘅。咁佢有一次我哋搞一個難民周嘅活動啦，咁跟住就香港人係其中參與嘅。咁佢都有好多其他咩烏克蘭啊，其他嗰啲國籍嘅人士喺度啦。咁跟住嗰一日咧，我好記得個 council 嘅職員咧就講咗一句。其實好好嘅，即係佢哋亦都係代表咗英國人對我哋嘅心態。佢就話：你嚟到英國，你就係英國人，但係同時間你都唔需要放棄香港人。即係佢講埋，你唔需要放棄做香港人，唔需要放棄做印度人、做巴基斯坦人。其實我哋嘅根源，我哋嘅文化係需要承傳嘅。佢哋亦都好尊重。佢覺得咧，呢一個嘅身份係應該被帶落去嘅。即係我哋唔需要話覺得，嚟到英國就唔好再講翻咁多一日香港香港啦咁樣，而係佢好鼓勵我哋去講多啲香港。咁甚至我哋嘅 council 佢都係即係非常之支持同好多香港人合作啦。做好多採訪啊、展覽啊，咁甚至係一啲。即係可能係個人嘅 feature 嘅故事，係詳細有個 interview 咁去講多啲香港人嘅嘢俾本區嘅社區嘅人知，令到香港人係可以帶住我哋呢個身份融入翻去當地社區。咁我會覺得作為一個抗爭活動嘅組織者，可能我哋未來嘅前路就係我哋唔單係真係太過之行禮如儀，做一啲以前一直做開嘅可能有種集會嘅感覺嘅嘢，而係我哋可能可以 involve 多啲，即係好似你話齋文化上嘅活動，一啲社區上嘅活動，去做多少少呢一方面嘅嘢，我諗應該會係未來嘅一個比較大勢所趨咯。我又會有另外一種睇法啊，即係如果作為組織者嘅角度去睇，其實我覺得作為組織者，我哋需要將群眾去帶出一個嘅舒適區嘅，因為當然文化傳承係不可或缺嘅一樣嘢，但係同時間最難做嘅一樣嘢係令到香港人喺政治上有更多嘅參與，因為其實我好大程度上嚟講，19年其實係一個都幾短時間嘅一個政治覺醒啊，咁以至到其實大部分香港人，因為其實大部分香港人都係未必係叫港豬啦，但係其實港豬之前已經傾向大部分都係政治冷感嘅啫嘛。我可能覺得自己淨需要喺每幾年後投票嘅時候去表態支持邊個黨派，好少話即係譬如派嘅一啲嘅崛起，係就係好近年嘅事，以至到香港人對政治認識其實係咁，所以點解就係話19年之後，無論係喺英國都或者係香港都，好容易就會跌翻落嗰個每一日嘅生活錄，但係記咗其實我哋嘅民主、我哋嘅自由係點樣嚟？即係好簡單嘅，就係香港人其實大部分嘅民主自由，其實你可以話有一半係由英國
即係傳承落嚟㗎啦，即係係啊要俾㗎啦。咁但係其實香港人自己所謂爭取民主嘅路其實好短嘅，其實係極為短。咁以至到其實佢哋去到英國嘅時候，佢哋係未必好清楚到底，咦，其實民主或者自由其實係咪需要 earn 翻嚟，即係需要爭取翻嚟就已經成。因為呢個係好大部分，包括我自己以前都係咁，即係民主自由出世就應該要有，直到一刻就係當權者去理呢樣嘢嘅時候，你先至會發覺，原來我係需要為呢樣嘢去爭取，去捍衛。咁以至到譬如好似就打翻喺英國，但係希望大眾知道嘅一樣嘢就係、即係包括好似+1或者+1咁樣樣啦。我哋可能喺香港嘅時候會話，我哋喺一個即係冇咗自由民主，我哋冇得再去發聲。但係當你嚟到英國之後，其實你係有呢個自由嘅民主，有呢個人權去發聲嘅時候，咁你就必須要為自己嘅民主自由去發聲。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每一個地方佢嘅政權，你只要發聲，佢就當你默許。咁即係相信大家都需要學呢一樣嘢，就係要懂得點樣係有機會嘅時候，有呢個自由嘅時候，去出聲，直到去爭取翻自己應得嘅啲權。因為權利唔係即係餵到埋，因為如果餵到埋，只會係一啲你未必想。咁所以都希望就係話，譬如當其實10+1係一個好好嘅提醒，我自己覺得就係原來雖然啊，即係90%呢個嘅計劃係梗係好好啦，令到好多香港人就好興就可以嚟英國呢個地方，即係脫離香港嘅一啲嘅壓迫啦。咁但係我哋應該就咁諗，就係嗰樣嘢係完全係理所當然，我哋都需要呢一樣嘢捍衞翻我哋自己嘅權利咯。係冇錯冇錯，其實頭先我聽你咁講咧，我會覺得我嘗試做少少綜合啊，即係其實我頭先講嘅嗰個文化面向冇錯，其實係比較被動嘅，即係好似即係嘅防守性咁樣啦。咁頭先你講嗰個帶出舒適區咧，亦都係另一個面向。其實作為組織者，我哋嘗試揾一啲切入點去刺激翻大家去 keep 住參與政治咧，其實都係我哋嘅責任之一嚟嘅，即係我會覺得希望可以做到嘅嘢咧，又或者咁講，譬如話10+1就係一個好嘅切入點啦。即係好多時可能我之前都有同你講過，就係10+1一出咧，咁啊全民譁然啦，即係香港在英港人圈子譁然啦。跟住就我身邊係聽到好多人就會開始講話啊，係時候回流啦，我真係頂唔順㗎啦。如果要我10+1就頂唔順㗎啦，咁各種各樣嘅原因啦。咁但係會話唔得，10+1嘅話，我同佢上街啊，我就去示威啦。會講呢句嘅人咧係暫時冇聽到過嘅，即係我冇聽過一個人同我講話，到時我就去上街啦，我真係唔肯啊咁樣，冇。咁所以咧，喺嚟緊，我哋作為組織者，即係當然10+1只係其中一個即係唔公平嘅事啦，呢件絕對係一件唔公平嘅事，亦都唔道德啦。我好坦白講，你有乜可能係叫咗人哋嚟到英國之後，你應承咗係5+1，人哋喺就嚟攞到夠5年嘅時候，你同我改咗過去，話係10+1，咁你一開始就唔好應承啦，係咪？咁呢件事係唔道德，即係絕對係需要出嚟抗爭嘅，係唔公義嘅。咁即係咯，作為組織者，我就會覺得我哋係需要揾啲一啲即係同香港人有切身關係嘅一啲切入點，係要隨住時間嘅流逝，我哋 keep 住去即係提出咯。咁亦都係會即係 keep 住大家一團火，係記得當初其實我哋當初可能係因為香港嘅壓迫，我哋嚟咗英國，我哋嚟到英國。本來以為可以有民主自由嘅地方，我哋本來希望可唔可以喺遙遠嘅地方都可以繼續發聲，可以即係為香港爭取一啲乜嘢咧？咁我哋當初係因為呢一個原因，我哋好希望喺英國都參與一啲政治活動，最基本嘅一啲集會係咪一啲示威，甚至好似 Richard 頭先咁樣，可以參與一啲本地政治，會唔會好似即係好多人可能做一個例子就係話印度人都咁參政啦，佢哋乜乜乜啦咁樣。希望將來會係咁咯，希望將來係咁，因為
因為事實上就係、香港人對於政治真係大部分嘅香港人都真係唔係十分之嘅活躍嘅。咁但係英國係一個好嘅地方，能夠俾你能夠去嘗試因為譬如我哋都見到 Brexit 咁樣啦，咁其實佢哋即係雖然你只要踏出第一步嘅時候，其實好可能我哋都能夠可能即係譬如印度人啊，幫佢哋唔同嘅民族都可以做同樣嘅嘢。咁另外我自己覺得其實喺抗爭路上，譬如你同問我嘅初心，其實我覺得其實我諗其實冇乜人中意抗爭，即係不過我自己都唔係好中意政治，亦都唔係因為我好中意抗爭而抗爭，我都即係我相信，因為我譬如你俾咗呢個 topic 我嘅時候，今年我就諗，其實我今年嘅初心係咩咧？即係因為我每年我都話，其實我每一年都會諗呢個問題，每一年嘅答案都可能睇翻我今年嘅答案係我抗爭或者我選擇去行呢一條路，因為我好中意寫嘢，我好中意畫畫，我好中意集會，甚至唔係因為我想報仇，我係純粹係覺得我哋而家做緊嘅嘢係一啲冇人想做、冇人想去做嘅嘢，係為咗成就自己嘅，為咗成就將來光復之後嘅個人能夠有自由去做佢自己做。所以係咪戇居或者其實某程度上係今日我睇到其中一個 YouTube 嘅頻道叫做樹洞香港，係一個心理學嘅頻道啦。咁其實我都建議大家去睇，因為佢今日 post 咗一個叫做係俾用堅持嘅人嘅即係讀堅持嘅人呢個 topic 去做一個分享。我覺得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香港人諗嘅嘢資本主義啊嘛，即係打得贏嘅咪去做，冇着數嘅就唔做。咁但係我哋好清楚知道19年嘅時候並唔係因為有冇着數啊嘛，而係嗰樣嘢啱。所以當一件事係有嘅時候，我覺得係幾時都好，其實只要呢一刻有就已經係好足夠咯。我哋未必需要去諗，我而家做咗呢樣嘢，咁我做啲咩咧？或者之後就做啲咩？achieve 咗咩咧？其實我哋係唔知，即係譬如好多人會問就係出嚟遊行有咩用？示威有其實呢啲問題即係每一年都有人問，咁以至到啲人越嚟越覺得喂，我出咗嚟示威一次、兩次，我睇唔到個行結，我睇唔到個效果，佢就唔出嚟。但係佢哋未必明白嘅一樣嘢就係呢樣嘢係某程度上真係夠長，咁以至到只要其實我自己覺得就係作為組織者，即係我覺得會鼓勵嘅就係只要你個核係值得有意義做嘅就去做，而唔係去諗有冇效果。因為我哋今次我哋都有全英國都有好多人落咗去倫敦去反呢個超級大使館。係啊，超級大使館係即係我哋都已經落咗去3次，今次就會係第4次啦。好多人都可能會有呢個政治評論，即係關心落去啊。睇唔到嗰個終點，即係睇唔到終點係咪我落去咁就會推翻得到啊？其實好得意嘅，即係如果我哋永遠咁樣睇嘅話咧，我哋會睇唔到答案。但係譬如有一個例子好好嘅就係我哋2月同埋3月落去嘅人數可能係幾千人啊。我哋正係因為有幾千人落去嘅時候，我哋先至能夠先至能夠證明到，因為上2個禮拜我哋啱啱公布咗就係其中嘅都有新聞報道就係話2月同埋3月所動嘅警察數係用咗差唔多600人 total 啦。咁如果嗰個警察同埋示威者嘅比例達到差唔多係10比1啊，而當中
就係嗰個頭先有我哋少少突突，係係，sorry，咁我哋2月同埋3月出嚟嗰個人數差唔多都有成4,000-5,000人啊。係啊，咁嗰4,000人個好似， 4,000-5,000人啊，咁嗰個警力同埋示威者嘅比例咧，其實都達到1/10。係同埋就即係因為呢個嘅用咗咁多警力啦，亦都即係每一次嘅示威，其實某程度上使咗警察嗰邊成30幾萬英鎊。咁即係話其實呢啲嘅係好在乎於我哋幾多人出嚟，以至到俾到警方或者政府壓力。佢話俾佢哋聽，基本上我哋要確定，即係確立咗呢個超級大使館喺呢一個嘅鑄幣廠度成立嘅話，我哋將來每一年都會喺嗰度示威。咁你就自己計條數出嚟。即係呢個，但係如果我哋出嚟嘅話，我哋基本 show 唔到呢個 figure 俾即係 show 唔到呢個 figure 俾呢個政府。冇錯。所以我哋可能好多時候睇嘅係我出咗嚟做咩用，但係我哋冇諗過係其實出咗嚟之後，其實呢啲嘢全部都可以變成一個子彈去輔助我哋去 achieve 到我哋想 achieve 嘅包括我哋想講嘅呢個超級大使咁樣嘅咯。係，我諗尤其是過去幾年，即係唔係單止係組織者，甚至其實一般香港人都會見到，有好多事咧，你喺未做之前咧，其實你真係未必知道晒全部嘅效果。你可能你 target 做某一部分，但係你發現做完之後咧，就有好多蝴蝶效應喎，又呢度又辣起咗，嗰度又辣起咗。咁所以又係嗰句老土嘢，即係你堅持咗就會見到希望咯。有時你落去嗰一刻，即係我都有落去啦。倫敦鑄幣廠嗰度即係集會，其實你去到嗰陣時，其實你嗰一刻你真係好難話你 expect 嗰一日唔通，即係你去完跟住就會即刻撤回嗰個方案，即刻英政府就會反對咩？其實即係你唔 expect 會咁樣噶嘛。咁但係又係嗰句咯，即係咯，堅持落去做咯。咁所以我知道614其實今個星期六都有一個集會喎，係嘛？冇錯啦。咁星期六咧，我哋都係2點鐘啦，都會係以集會嘅形式。咁我哋有2輪嘅集會咯，咁就會都係喺倫敦鑄幣廠嘅對出嘅門口咁樣咯。係。咁都呼籲真係大家聽緊嘅香港人或者有能夠出席嘅話就出席啦，因為暫時嚟講都未係真係公佈，即係呢個副首相都未公佈到呢個決定，咁所以都某程度上我哋都能夠希望嘅，盡量盡最後嘅努力去爭取呢樣嘢，俾佢知道我哋全民對。係，好，我覺得鑄幣廠呢件事，即係超級大使館啦，唔係鑄幣廠。超級大使館呢件事其實都係一個抗爭嘅切入點，即係可能之前好多人話過咗嚟，即係在英嘅香港人咧，可能你個抗爭有少少會失焦啦，慢慢耐咗時間演化之後，咁如果今次超級大使館呢一件事可以再凝聚翻大家，其實就好有意義咯，即係有一個額外嘅意義係凝聚咗香港人喺當中一齊去對抗翻中共咁樣。其實好難得啊，因為過去幾年嚟講，除咗19年嘅遊行係比較多人之外，係聚焦到係。其實其實都冇乜邊一次其實可以聚集到全英國有6000人同時間喺倫敦度出現。即係都見到有，甚至有蘇格蘭落嚟嘅朋友。係啊，就係為咗佢一場集會嘅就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嘅契機，去話翻俾香港人聽，喺英國係同你冇關係，因為其實中國無論係香港又好，喺英國都好，其實都做緊一啲嘅滲透，以至到香港人喺英國都有香港人自己嘅角色。係啊。係啊，冇錯，所以係咯，即係大家都真係要提高警覺啦。咁我哋作為組織者就更加係需要即係揾到呢個切入點，希望幫助大家一齊凝聚翻香港人去即係對抗翻中共嘅滲透咯。即係好似 Hong Kong Watch，其實佢哋一直都做好多嘢。咁我哋都係咯，咁我哋一齊，咁我哋咧係啦。咁我突然間見到有一個 comment，睇下先啊。
係啦，阿 Roy 講嘅參與人數越嚟越少，但做到嘅嘢宣傳有做過，有時覺得自己喺 Hong Kongers chat group 都好煩，好無奈咁樣。哦，OK，明白。係啊，咁都係啦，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啦，即係呢個都係一個事實嘅。參與人數少，但係我都希望維持住我哋如果有好嘅切入點，又或者有一啲活動係可以凝聚到大家嘅，我都將希望擺喺香港人嗰度咯。我希望到時香港人都係會出翻嚟嘅咁樣咯。係我哋必須要相信，即係無論我哋自己嘅影響力有大有細都好，我哋係其中一個嘅齒輪去推翻中共呢一個嘅最終嘅目標。冇錯，冇錯，要認清敵人啊！呢個真係非常之重要。係咁好啊，咁我哋咧其實今晚嘅分享咧都差唔多喎，睇下仲有冇補充啊？手足方面有冇補充咧？希望最後宣傳啦，最後宣傳係我希望大家能夠去參加集會啦。咁另外就係希望呢個好切身嘅就係10+1嘅呢個問題，希望大家能夠去積極地去自己嘅國會議員啦，即係 AP 啦，同區議員亦咁，以至到佢哋能夠將聲音帶到去國，呢個係都有為自己去做嘅。冇錯。冇錯，冇錯，的確係，尤其是自己區嘅 MP 啦，尤其是多香港人嘅區嘅 MP，其實起碼我住個區嗰個 MP 真係好積極，佢已經係出咗信俾內政部，跟住已經同佢即係同我哋講咗話啊，即係同我哋當區嘅香港人講咗啊，我已經發咗聲做咗乜乜乜乜乜咁樣，咁所以其實MP 都可以好積極嘅，咁所以大家都唔好放棄可以發聲嘅機會，係啦。有一個提問，睇下你知唔知先？手足就係話上次俾人拉咗嗰個，最後有冇法援咧？好似話冇人支援佢咁樣。我相信以我所知係有有支援。OK， 有人支援緊佢嘅，明白明白。好，咁就希望可以答咗阿 Loading 個問題啦。咁就最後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哋一般 Birmingham Hong Kongers，我哋之前嘅活動咧，其實都每一次咧都會為細葉榕籌款嘅。咁不過今次因為係一個網上嘅活動啦，咁所以咧就唔能夠好似之前同一個做法，但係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喺度繼續呼籲大家，即係唔好忘記包括細葉榕在內嘅一啲組織，其實佢哋都係持續咁樣幫緊一啲仲喺度受緊苦嘅手足啦，同埋佢哋嘅家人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如果有一啲餘裕咧，都少少都可以做到嘅。但係希望咧，即係盡量支持啦，係啦。咁我哋都會會喺我哋自己嘅 Facebook、我哋 social media 嗰度咧，都分享翻可以幫助呢啲組織嘅一啲連結啦。咁就等大家咧之後可以去可能網上啊點樣咧都可以支持佢哋捐款咁樣嘅。好，咁啊，大家各自盡力啦，咁啊希望咧星期六嘅集會一切順利。多謝你嘅邀請。哦，唔使，都多謝你，係啊，多謝你能夠參與我哋今次呢個分享會，因為都係第一次去到主辦啦，咁都好多謝我哋幕後好多幫助 technical 嘅義工啊，幫助籌組嘅義工啊，幫助宣傳嘅義工，咁其實大家都出咗好多力，咁即係由今次呢一個嘗試，咁亦都好歡迎各位可以話俾大家知，即係覺得呢個形式點樣？如果你有啲乜嘢嘅意見咧，都歡迎可以話翻留言俾我哋，話俾我哋聽，即係你覺得呢種形式好唔好咧？咁樣嘅，係啦，咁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會到此為止，好嘛？咁多謝各位參加。